Ladies and gentlemen, it's a real pleasure to be here with you. 19年嘅 CNBC 嘅建築大獎嚟嘅，係啦。咁佢最主要喺建築學上有啲咩突破咧？就係佢冇用到一啲橫梁或者直鋼啦。咁冇橫梁直鋼嘅好處咧，就係幾十年嚟咧，即係你用嗰棟建築嘅幾十年咧，都唔使俾佢啲柱啊、位啊去阻擋啊，咁會限制咗你個發揮嘅。咁你都可以好靈活咁樣用啦，係嘛？啲空間中意點樣即係揀啲 office 啊、商場啊、酒店啊等等，或者啲展覽廳去用咧都 OK 嘅。James Architecture 啦，其實我哋公司就做緊一啲好多新嘅嘗試嘅，包括係除咗建築自己之外咧，其實我哋都會同一啲multimedia 即係多媒體有唔同類型合作。咁呢個 project 我哋嘗試緊，睇下會唔會將一啲lighting 嘅 feature 放咗喺嗰個住宅外牆嗰度，等嗰個住宅外牆咧喺夜晚嘅時候都會有一個比較得意啲戲劇性嘅效果。好啦，咁我哋就 design 咗啲好型嘅嘢啦。呢啲似唔似啲頭髮咧？其實我哋就係諗住抹開啲頭髮咁嘅感覺，好似呢個人咁啦。咁就做呢一種好 eye-catching 嘅一個 design 出嚟，俾啲即係吸引啲人入去咯。咁之後我哋其實有啲 model 做咗出嚟嘅，1:1。照鏡嘅時候，可能係乜嘢咧？可能係可以睇到電視一啲 multimedia 嘅嘢啦。咁啊，相等於一部電視，但係唔單止係咁樣嘅，佢仲可以 check 你嘅 health status。有冇人想試下？冇。咁我企上去啦。咁其實咧，你企咗上去之後咧，佢會磅你嘅體重啦。咁但係呢啲係好 personal 嘅嘢嚟嘅。呢個 application 咧就暫時會喺屋企先會用。咁會分析你嘅身體嘅狀況，分析啲乜嘢咧？你嘅 BMI 啦，你嘅 bone mass 啦、water mass 啦。咁因為你每日都會照鏡，每日都會去用呢個 application， 佢會 keep track 住你個 health status。3個人嘅 panel 咧，我哋都會用一啲 LED。咁咧就係平時你哋睇 trailer 嘅時候咧，就會成個 trailer 係一個 screen 咁樣，一個電視機咁播。咁我哋就會喺度咧用三角形，令到大家咧未必可以睇得晒，但係咧都可以知道有套咁嘅戲啦，就會吸引到你哋去話想了解多啲呢套戲係咩戲，同埋咁就會俾人買飛入場睇㗎啦。咁而你見到三角形中間咧有啲罅，嗰啲罅咧我哋會用啲燈光去處理，令到佢嘅三角形嗰個contrast 更加大嘅。